日去邊啊？今日去邊啊？我哋今日珍珍係邊度啊？死咯，唔記得咗啦。羅咩啊？羅亞方舟。我羅亞周公啊！今日媽咪生日，我哋去羅亞周公玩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啦，星女喺呢度啊。壽星女喺呢度啦。好啦，呢度 Betty 姨姨都有嚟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咗船啦。咦，我啲小朋友去邊啊？喂！呢度啊，喺我你哋坐呢邊啦，咁咪得咯。冇人坐我張。好啦，小朋友已經上咗船啦，我哋第一次一齊搭船喎。係啊，係咪啊？加油！好啦，咁 Betty 姨姨希望你冇事啦吓，唔好咁快企唔穩啊！唔穩啊！呢次開始唔係好頂得順啦，已經係咁食嘢嗱，到啦，就嚟撐住啊 Betty 姨姨，我哋為佢打氣咯，已經。誒咩味嚟嘅橙咩味誒？Betty 姨姨已經唔知自己要哇啲風味，正啊！哇！大家睇下現場咧係幾有一阿汗啊，幾咁拋㗎，一齊係好大浪㗎。好辛苦啊！辛苦，就到啦我壓汗嘅。跟住我有藥油，喺邊度啊？翻隻船喺我哋邊？係咪一日就係喺嗰度玩啊？就係呢隻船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就冇嘢玩喺嗰度玩嘅。羅亞方舟啊！羅亞方舟之旅現正開始，但係你哋冇飛喎，張飛喺媽咪度喎。咦，要攞入場券喎呢度，哇好大嘅呢個真愛地球館啊！啊好，我為得入場券先。哎呀，呢隻手啊！本請人拍攝係啊，作面啊喂，你快啲講，係啊，俾我試下，你塊面好污糟喎。好大力喎，犀利喎！你喺呢邊，我喺你喺呢邊攞住呢邊先，明唔明？冇嘅喂，冇面，冇。啊呢個我嚟助手，石頭先，唔係真嘅，好，可以變走佢翻屋企，變，攞佢乜嘢，冇咗啊！跟住一齊變走啦，攞我聽到你哋話一齊走，開始啦，呢個魔術師。匿埋。唔好搞你企度，真人嚟㗎。得未啫？變，點解仲有聲嘅？你哋快啲變翻出嚟！3、2、1，得未？貓樣啊！輝輝，你幫媽咪畫咗咩啊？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呢度啊？咩嚟㗎？Love 喎！俊俊畫咩啊？狗啊？唔係話貓定狗啊？狗有鬚嘅阿 Betty 姨姨係咁俾人話，唱叔叔都畫埋一份啊！好啦，呢個化妝師而家要落妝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即刻，可唔可以爬多次㗎？可以唔係100蚊一次㗎。OK，快啲爬到去，爬到夜晚啊，知唔知啊？行路單咗啦，唔想停。係啦，我哋就喺船嘅側邊啦，呢度就係船嘅側邊啦。見到啦，去啦。長頸鹿喺邊啊？喂 Michael，就係呢度啦，長頸鹿。咩啊？
好，玩大難臨頭啊，行啊，等啊，喂，女行啊，女，唔實爸爸喺度，好啦，陣間睇下有幾多桶水啊，我哋擺低個，陣間就係坐呢張凳，有5條繩，究竟邊條繩有5桶水咧？唔使㗎，佢哋4個拉隻剩啦，一個冇得揀。係啊，係啊，冇得揀。好似好憂愁啊，佢個樣，裝即刻落啊！好啦，開始啦！咦，你哋好似啲午夜屠夫啊！午夜屠夫爸爸好似啊！嗱，睇下你哋兩個點大難臨頭咯嗱，兩個人嘅話咧，入嚟要搭住膊頭喎，你咯。喎！你遮住佢個，我爸爸隻手唔知上。爸爸你包住對鞋啊！冇知啊，冇知啊。阿女個執住。高會俾你淋親㗎。咁啊，數3聲咧，我係入咗呢個頭帽往上面，嚟咯喎！預備，1、2、3，去！哇！冇事喎！喺度，所以冇聲。冇事嘅。俊俊啊！見住咯。睇下俊俊點樣一個人入去玩先。小心啊！你坐喺度先喎。你入面都會濕到好凍啊！係啊。俊俊拉最長嗰條啊！最長嗰條有錢執㗎。你隻手咧？你隻手嚟先得嘅喎。哇！咁你執晒嘅我真係好嬲啊！冇啊，好鬼靚啊！玩完就靚爆燈。嗱，你冇掹住喎，數1、2、3先喎。唔使啊，你由佢啦，阿哥。得未啊？又都唔得嘅。媽媽，嚟咯喎！預備。哇！好勁啊！2、3。點啊，俊俊？哇！你嗰嚿好勁喎，俊俊。哇！單齊嘅呢個位，攞錢先，等姐姐先。蛋糕啦，就擺入個紙杯裏邊啦，可以我有飛啊！睇唔睇到啊？我有飛。有啊，榮希。我攝住啦。嚇！攝住咗。哎呀死啊！嚇！有個人棘住咗喎。嗰個就係俊俊啦。真係頭痛。呢個網應該要闊啲咯。咦！好多人韞住咗喺裏邊喎。吞口咯喎，自己住。喂，後面有4個靚女等緊你。6個喺你前面後面喎。救命啊！唔該。隻腳伸先，你睇翻佢個人，隻腳伸，坐喺個圈度，係啊，想爬嗰3位係啦，差唔多啦，爬位啊！唉，真係辛苦啦，就。唉，隻乳豬終於過咗。玩完啦，開唔開心啊？有幾開心先？非常非常。最好玩係乜嘢啊？你姐。最好玩。梗係變魔術啦！最好玩係咩啊？你覺得？梗係變魔術。變魔術，爸爸同你玩嘅啫喎，嗰個。嗰個基本上係冇㗎。我真係中意嗰班成班動物嚟晒嗰個。成班動物嚟晒咩嚟㗎？公園啊？係啊。飛起嗰度啊！結到飛起，嚇嗰度就冇嘢玩反而你喎。中意嗰度啊？好靚啊啲公仔。咁下次仲嚟唔嚟啊？係嚟唔嚟啫？考慮下啦。而家嗰日涼啲喎。冬天啦，冬天。係啊，下次涼啲再嚟啦，好嗎？好啊。好啦，拜拜啦。拜拜拜拜。